You don't need to be a genius。然後我又唔知點解我買親啲咩股票咧，佢都會好快跌落去嘅。我響股壇廿幾年咧，從來未見過好似你咁。你見咩？你點解買迪士尼啊？因為我 join 咗 Disney Plus。啊，你都可算係怪傑股壇嘅奇蹟嘅。Apple。咁你咪買好。首先個半導體冧未咧，就要問翻馮同學啦。我都係咁講。佢等咗咁耐，就係嗰下入。You have to see it for yourself. 大家好，我係 Kelvin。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唉，又玩室外，又玩室外。各位笑談中國經濟嘅網友，如果你見到馮同學、馮才子嘅樣係起格咁話咧，咁就唔好關我事啦。即係呢位人，我度冇起格啊，我度係 OK 㗎，室外我哋啲技術已經先進咗㗎啦。如果我哋今日有啲咩技術做得唔好，又或者我哋有啲咩經營不善嘅話咧，外交好叻㗎啦，我會識得學呢個中陣圖一樣攞翻張紙出嚟。唔好意思，我遇人不淑。喂，中陣圖咁啊，太煙足啊，唔係個個都係留意歐陽萬成嘅，你講下單嘢啫咁。唔係啊，中陣圖佢咩嘛，同阿黃志明合照啊嘛，黃明志啊，黃明志合照嘛。我都講錯咗，我都講錯咗呢單嘢，完全都冇理會呢單嘢。哦，其實呢個太小眾啦，唔好理佢啦。喂，你喺邊啊？你啊，家陣又去咗邊度啊？我暫時仲喺英國嘅，咁但係就咩咯？我都準備地又要離開一陣啦，因為有一啲好低能嘅原因，又要搞到我要被逼離開一陣。做咩啊？去中國度 sell 晶片啊？諗住係？唔係啊，留低咗嘢啊，要出去啊！留咩？留澳洲啊？係啊，我留澳洲就大鑊啦，留澳洲我就唔攞啦。留蘇格蘭啊？係啊，咪總之出咗去漏嘢啦。你知我上一次係咁樣，我上一次係漏咗呢支咪啊，唔係啊，我漏咗支呢支大咪啊。跟住之後咧，我係要叫傅立賢咧，然後要攞翻過嚟啦。嗰支咪咧係由呢一個里斯本去到加拿大，去到美國，再翻嚟我度，用咗半年時間。呢支咪啊？呢支阿蘇華呢支咪？係啊，有一支咁大支都漏，咁大支都漏得。我有一支後備㗎，有一支唔係 Shure 嘅牌子，但係後備有一支咪。喂，但係嗰支咪一漏咗咧，其實我臨尾發覺就係，因為我不如搭飛機去 Lisbon，好似仲平過叫阿傅立賢兜個圈翻嚟。好難漏喎呢支。嗱，呢個線係最易漏嘅，因為講下少花絮啊。咁我咧就即係唔係你嗱，你又巴閉啲啦，係咪先？你嘅國內旅行，你係英格蘭、蘇格蘭咁樣咧，我話細啊嘛。哇，你都細，你都細，咁我就台南。你都可以跨國㗎。我話翻。你跨過海岸，你跨過海岸咪跨對面咯。哦，係喎，又啱喎，咁樣。跟住咧，我就去咗你嘅大本營嗰度嚇，我直搗黃龍嘅，咁就去咗。我終於見到你同阿沈旭輝老闆咧錄音嗰個地方啦。哇，你要行5樓咁上去嘅，所以我咪有陣時話上到去氣來氣喘咯。係啊，我明白。係上5樓仲。你仲要你試下落去買嘢飲啊！你上完5樓行落去買杯奶茶，攞住杯奶茶行翻5樓上去啊！係人都癲嘅嗰度係。係我就即係我哋暖場幾分鐘，大家唔好介意啦。OK 咁樣。咁因為咧我就去咗呢個窩，即係其實再闖呢個窩吧，上次經過下嘅，過門而不入。咁今次咧就去咗啦咁樣。咁同埋，你個同事酒吧同事你冇公開過㗎嘛係嘛？冇公開過㗎，不過係人都知佢係邊個嚟嘅。你去到你就知㗎啦。同埋我直播咧，佢係上咗鏡嘅，所以我覺得都唔需要隱瞞啦。咁咧就係我叫佢救命 Sam 嘅。點解救命 Sam 咧？因為我做直播嘅時候咧，我用碌咪，大家知道咧就要有條線咧就要駁住嗰部iPhone 㗎嘛。係啦，冇錯啦。我唔記得帶條線。哇！我覺得永遠所以我同上5樓攞。冇錯啦，阿救命 Sam 咧就幫我喺上邊攞，
咁佢就唔咁啊攞條線咧就似是而非。咁我就不如我仲一齊揾啦，咁所以我終於知道咧，原來你嗰度係5樓嚟嘅，就咁樣啦。OK，咁啊，所以咧就，但係最尾都係搞掂咗，所以咧我就喺成功咧喺窩吧咧做咗一集直播嘅。OK，咁呢度咧要多謝救命聲。咁啊講咩嗱？咁我都推廣一下啦，咪希望大家都多多支持嘅。都估唔到嗰集都叫都頗略有人數啦，感謝大家啦。可能有呢個窩吧嘅威名啦，同埋我又落標題黨嘅，我話馮同學究竟喺度做咩咧咁樣。即係尋找馮同嘅足跡咁樣，咁我都唔知你溝啲咩出嚟，再 finally 咁，同埋我又講下啲台南嘅講座一啲嘅資訊啦，咁樣咁啊就亦都可以宣揚一下啦，就話嚟緊咧，可能我同喺呢個堅尼地啊，都可能會有啲參與啊，咁啊到，好似你哋公開咗呢個係嘛？呢個活動就嚟㗎啦，我諗住今集完咗咧，我哋就會貼張 poster 出嚟。哦，係咩？你就會講一講你有啲咩活動玩㗎啦。咁但係咧，呢一個咧，我哋不如我真係咪前冇約你嘅，不如我哋而家幕前直接問下你啦。有冇興趣大白面做一集特播啊？咩啊？大白面做幾時先？唔係我而家又驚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因為唔講得嘅，嚴格嚟講冇錯啦，係啦，唔係嗱可以分析選情嘅，但係唔可以叫即係做任何嘅即係候選人嘅宣傳推廣嘅。即係呢段期間裏邊係啦，所以我哋邊段時間係可以開咗票，然後我哋可以做到直播㗎。因為投票嗰陣係冷靜期嚟嘅，我知道係啦，冇錯啦嚇，基本上，所以選情分析係應該可以，但係即係好多譬如民調又唔講得啊，你又唔可以公開呼籲話我支持唔支持啊咁樣，咁我就即係都同埋所有喺台灣嘅香港人都可能即係盡量小心啲啦，尤其是如果未攞身份的話啦，即係嗰條線我都唔係好熟嚇，OK， 咁所以咧就大家就留意呢樣嘢啦。咁啊好啊，做咯，梗係好啦。但係我認為所有人都要關注呢句説話冇錯啦，係咪先？呢句説話應該啱。同埋因為有啲人我係想知，即係正如之前我哋另外有一集都有講過啦，我哋好關注白營啲票跌咗幾多啊嘛，冇錯，或者升咗幾多啦，就可能因為咁樣而升咗啦。係啦，好多同埋我哋有一啲都想知㗎。譬如啲地區勢力咧，其實你見到係出盡晒法寶嘅，即係其實我哋成日都好中意睇花蓮。花蓮唔係因為台灣人，就係因為有其他原因係對於花蓮有唔同嘅睇法啦。花蓮咧另一個咧，其實係對於呢個笑談中國經濟都好重要嘅，因為其中一個咧可以扶植花蓮好重要嘅兩岸嘅窗口城市之一咧，就係將花蓮同埋香港做咗直航。呢個其實我哋係好似係疫情前開㗎嘛，就係特登疫情差不多疫情嗰期。開咗個花蓮香港直航，然後將香港嘅資金對外嘅消費帶入花蓮嗰度，然後 Kim Credit 嗰個係其中一個 involve 喺大罷免入邊嘅人嚟嘅。咁所以我哋想知道就係呢一個咁樣嘅經濟嘅成果咧，對於台灣人嚟講係點樣睇？所以呢啲就係我哋今日想討，即係之後想討論嘅嘢嚟嘅。今次咧，我喺台北臨走時撞到一位網友，咁其實今次都巧遇咗幾位網友，咁主要都因為聽 Jackie 風啦，即係再講一次，所有嘢都係因為關 Jackie 風事嘅。咁咧，有其中有個 comment 咧，即係除咗督察我哋要做好啲之外咧，就係話有時都係即係聽台灣咧係有啲門檻嘅，我哋都明白。咁所以就即係堅尼地佢有唔同嘅節目啦，有 Seneca 啦，咁我呢邊有決戰大罷免啦。咁我會想盡量都會希望，即係譬如我講台灣，你都希望會揾到一個面向係香港人我哋熟悉嘅情況，咁啊令到大家容易啲去錄嘅。譬如話，喺馮同學講花蓮講咧，就真係非常之好啦。嗱，點樣去嗰個成個中共嘅操作咧，就係咁樣樣啦。咁然後就首先佢一定要俾啲甜頭你啦，係咪？咁即係譬如話我開放個市場俾你啊，我帶啲遊客俾你啊。嗱，呢啲我哋耳熟能詳啦，係咪？我曾經即係自由行1.0啦，自由行2.0啦。OK，咁然後就又開放個市場俾你，等你啲產品可以嚟啦。嗱，香港就冇乜產品上，曾經都有嘅，係嘛？嗰啲咩 CEPA 嗰啲乜嘢咯，係咪話俾你啲專業人士上去啦？咁上去做乜？好明顯啦，而家見到。咁然後譬如話你係講緊台灣嘅，咪俾你台商過去啦，俾你啲農產品過去啦，就咁樣樣。
咁然後咧就換取啲乜嘢咧？就同你緊密聯繫啦，係咪？由影響你當地政局開始入手啦，就咁樣樣。咁呢啲我哋都耳熟能詳。咁但係跟住嘅咁嗱，花蓮如是，香港如是，世界都如是喎，係咪？一帶一路又係咁樣啦。嗱，咁而家再或者去到最台面或者叫最高層次啦，即係譬如同美國啊、同歐盟啊、同都一樣嘅個操作係嗰個好熟練嘅個操作，係咪？就係開放市場俾你，帶啲遊客俾你，係咪？你又嚟我度，係啊，我俾錢你，你又最好就係你又俾錢我，係咪？你又投資落我市場，我又將我哋啲好嘢，我哋啲產能俾你咁樣樣。咁但係咧，即係去到2025年，尤其是去到下半年開始咧，就見到即係唔容易啦呢一招啊！以往玩咗10幾20年呢招，你開始唔容易啦。第一，錢就口惠而實不至嘅嚇，你諗下，當可以連呢個塔利班係咪洪都拉斯係咪係啦？洪都拉斯近排有投訴啦，塔利班都投訴咩？唔係啊？係啊，塔利班竟然係退出咗同中國嘅嗰個倉時嗰個協議，你話咪真係笑死唔笑死？喂，塔利班喂，我又覺得咁樣樣，即係我明白嘅，即係而家中國嘅金融市場咧，其實就唔係想象中咁水源充足。喂，但係你走數，你唔好走塔利班啊，大佬，你睇住嚟走啊！咁洪都拉斯就有嘅啦，係咪先？塔利班都走數，就比較唔係咁好咯，我覺得。咁啦，洪都拉斯有啲網友唔知係又唔係未必好熟啦，係咪先？咁簡單嚟講咧，就係一個因為中國要孤立台灣，所以咧就將呢個曾經前台灣邦交國咧就拉咗過去。咁好多國家都係咁樣嘅。咁而洪都拉斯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出口咧就係啲蝦嚇，嗰啲白蝦咁樣。係啦，白蝦。咁以往就咁同你台灣邦交咪入多啲咯咁樣樣。咁而家中國咁洪都拉斯可能就以為喂，條數橫計掂計，你呢個2400萬嗰邊14億喎，係咪？又用翻以前08即係溫家寶年代最中意計嗰條數啦，14億人每人食一隻蝦都食死你啦，你個發達啦係咪先？咁啊結果就真係14億人都唔食你啲蝦，都入唔到市場。咁洪都拉斯就話有冇搞錯啊？咁樣，咁所以咧，即係你見到好多都係咁樣噶啦，即係曾經或有甜頭，而家都冇甜頭啊！咁啊，而家全世界都諗，都基本上係唔同國家都唔同程度都係應對，都係諗，都係一個命題嘅啫，就係如何面對中共啦。嗱，我哋今日都係好多呢方面嘅咩話題啊，咁樣。扯得好遠，唔係，同埋我哋今日都唔係扯得好遠啊，因為今日都好多奇怪嘢講。不如我哋先講咗啲即係簡單嘢先啦。其中一個咧，我哋近排出咗個新聞先嗱，如何外國應對香港？我諗嚟緊歐洲，我哋會講緊點樣應對啦。跟住對香港啦，中國啦，跟住然後又有好多唔同嘅，即係美國又話有啲咩稀土問題啦。但係先講翻中國國內問題先，呢個咧係我收到嘅新聞咧，係非常之即係令我驚訝嘅喎，即係我覺得呢單新聞唔應該係即係出現喺我哋呢一個嘅中國嘅市內發生嘅新聞嚟㗎。咁嗰單新聞係啲乜嘢咧？就係喺呢一個即係中國嘅國家主席習近平近排咧就去咗呢一個嘅中國中央城市工作會議。嗱，呢一啲咁樣嘅中國中央城市工作會議咧，其實通常咧就係講緊一啲地方政府，尤其是重點城市嘅城市咧，就會發表一下佢自己嚟緊會搞啲乜嘢啦。佢想做啲乜嘢啦？佢有啲咩經濟嘅好嘅成果啦？咁其實某程度上呢一個咧係同翻咧我哋之前講嗰啲咩25計劃啊等等嗰啲做嘅。kind of 係一個為我哋配合緊之前嗰個嘅25啊、19啊咁嗰啲5年計劃咁樣去做。但突然間啊，即係習近平罕見地對於一啲地方政府爭相投資 AI、新能源汽車、新興領域入邊進行咗批評，然後呢個批評咧係上咗《人民日報》啦。記住個批評唔係閂埋門又鬧你兩個，係上埋《人民日報》就話上項目一説就是幾樣，人工智能、算力、新能源汽車，是不是全國省份都要往這些方向去發展產業呢？習近平在會議上面説道，堅決反對形式主義、官僚主義，也要解決不懂裝懂、自以為是嘅問題，防止出現拍胸脯、拍腦瓜、拍屁股嘅三拍幹部。哇！即係點樣啊？
係咯，喂嗱，首先第一個問題就係喂呢啲嘢，佢係咪睇笑談講出嚟啊？有可能，即係佢係咪睇咗我哋嘅節目？有可能，唔係睇完馮才子講，哇！原來中國呢啲咁嘅大晶片、大煉鋼、大 AI、大機械，原來全部都大鑊嘅咁樣樣。喂，唔係喎，諗全部都係呃補貼嘅。係，即係我睇呢段真係好好笑啦。首先嗰個三拍幹部咧，真係唔知係咩嚟啦。第二樣嘢解決不懂裝懂，咁又唔好咁話自己。自己唔係我覺得唔係講笑啫，但係為主席嘅英明偉大啦，我覺得係即係永遠咧，即係我突然間諗翻你偉大嘅彭定康呢個咁樣嘅千古罪人嘅名句啊嘛，你香港你都係死喺自己手，你中共都係㗎，其實你咪死喺嗰啲咪就講得好啱啊，咪就係亂拍馬屁。不懂裝懂，自以為是咯。嗱，有我哋過去見嗰啲咩不懂裝懂啊？佢呢度最要講 AI 啊嘛 ，AI 人工智能啊嘛。例如唔識管香港嗰啲，走去管香港啊！紫砂茶壺啲茶即會掹走佢嗰啲啦。嗰啲我哋成日都見㗎。係香港係唔使管嘅，其實老老實實去到呢個好啦，我哋唔好講香港，我哋講翻 AI 人工智能。第一個出現咗不懂裝懂嘅現象。咪 deep shit 咯！你諗下我哋講，我覺得即係我係好有印象 deep shit 事件，因為當初我認為佢係懂㗎，已經懂地㗎啦。即係起碼佢叫做deep shit 咯，deep shit 都算 OK 㗎啦，算係做得最好嗰個嚟㗎啦。敲鐘啊喂你，係你咪開會投票要翻議會投票。哇！呢句説話真係唏噓嘅，即係 calling 數 call 諗係嘛 ？OK。咁嗱，講翻嗰個唔係數 call 呢個咁嘅嘢咧，你講緊2020之前立法會大家要知嘅嘢，我想問而家仲有冇人知咩叫數 call 我諗大學可能仲有啲嘅可能，唔係我想講翻 AI 嗰度就係講緊我係講緊係好興奮雀躍嗰班不懂裝懂。喂，我亦都唔係 AI 專家，喂，但係即係有時有啲自知之明係咪？知之為知之啦，不知就為不知係咪？嗰期就全部啲 AI 就衝晒出嚟。點解我印象咁深刻咧？即係我記得橫空出世呢個 DeepSeek，咁當時 NVIDIA 大跌啦，咁而家創新高啦，係咪先？嗱，你好嘢啊，係咪先？嗱，你咪仲揸住係嘛 ？NVIDIA 仲揸住，係啊。OK，跟住然後咧就納指又大跌啦，係嘛？當時你一睇過，即係我哋做節目啦，我哋唔敢講，我哋做新聞啦。一打開關於科技嘅新聞，全部都係打破呢個美國嘅 AI 嘅稱霸啦，彎道超車啦，係咪？中國又再一次係咪我哋都呢個咁嘅借揸價錢消磨比美國？嗱，有啲網友如果真係唔好知 DeepSeek，可能大家唔記得咗啦。其實咁樣嘅，當時咧就當大家都研究呢啲咁嘅大語言模型嘅時候啦，包括譬如 OpenAI 啊、Claude 啊、Gemini 啊、Bilibala 啦咁樣啦，咁啊中國突然間出個 DeepSeek就咩咧？就話我簡單啦，我幾百萬搞掂。你 OpenAI 講要使幾百億，你又使幾百億，你又話要data center，你資本開支幾百億，我幾百萬都搞掂啦。使唔使用最勁啲咩 H100 啊？我即係簡直係 H20幾十張加埋一齊就搞掂啦咁樣。咁原來大家咧就去晒鑽研喺要用即幾多算力啊？點樣用平嘅價錢去慳點樣？我覺得馮同學好認真咁樣做咗一集節目啦，係嘛？當時又仲有人。佢同我講話唔係喎，邊個 YouTuber 話真係好認真咁講啊，又啊點樣又咩乜系統啊咁樣，即係唔係我唔係話佢哋唔識嘅，而係話嗰個有少少捉錯用神咯，係咪？咁我就話補充幾點嘅啫，好快知啦。第一，你科技發展嗰個普遍成本越低咧，唔代表個總成本越低，你係要消耗更加多嘅錢，你係要需要更加多嘅晶片，呢個第一。好啦，第二樣嘢，你咩科技點發展都好，去到經濟學 ABC 層面，你都要有個消費力噶嘛。你發展咗好勁嘅嘢，咁冇人買，咁呢個係都勁，但呢個唔係一個商業經濟嘅事。即係譬如話俄羅斯曾幾何時，我唔知而家我唔敢講啦。曾幾何時航空都好犀利㗎，可能而家都好犀利㗎。咁俄羅斯人有冇有錢咗啊？冇有錢到，就係因為去唔到民間啊嘛。
係咪？咁呢兩樣嘢，你有冇正面去解決先 ？OK， 嗱，呢度面對兩個問題，第一個就係嗰個科技禁制嘅問題，第二個就係你個內需嘅問題。你唔解決呢個問題，喺度係咁吹呢個咁嘅Deep AI 啊，好勁啊咁樣。好啦，咁出現咩情況咧？咪全部一齊搞 AI 咯，係嘛？當我見到你百度有搞，呢個小米有搞，係咪商湯都冇人記得商湯啦？其他嗰啲又搞，咁然後你即得兩個字啫嘛，咪燒錢咯。嗱，呢個好 fair 嘅。美國都燒錢，你又燒錢，喂！但係人哋有一個幾十萬億嘅資本市場俾佢集資，係嘛？同埋個燒錢唔係燒政府錢啊，嗰、個係民間所有投資者覺得 OK，我 buy 你呢個計劃。我燒完錢之後，嗰啲民間嘅投資者唔係諗住交稅㗎，嗰啲諗住要求回報㗎，所以佢哋之後係想攞翻出嚟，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唔同嘅 concept。同埋嗰陣時，我哋記得我哋做 DeepSeek 嗰集咧，好詳細講點解係咩係 DeepSeek 啊，發生啲咩事之後咧，都有講咗個問題嘅，就係 DeepSeek 佢嘅技術係令到啲嘢簡單咗，可以達到嗰一步，但係個技術咧又唔係好即係難以抄嘅喎，即係佢係一個即係開放咗出嚟嘅 distillation 嘅類似開放咗出嚟嘅 distillation 嘅技術，咁咪調翻轉咯，咪以後咪大家一啲簡單嘢咪用翻呢個 distillation 嘅方法去做咯，未必用 DeepSeek，可能係用其他嘢方法去做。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都繼續要買芯片㗎嘛，繼續要買晶片㗎嘛，繼續要買 GPU 㗎嘛。個原因就係你而家個問題就係我哋唔係出現緊喺嗰個算力不足，因為我哋買晶片唔夠嗰個即係嗰個情況，然後我哋要求渣啲晶片。即係如果我哋內需市場好似係我哋嗰啲咁樣嘅車手送外賣啊，又或者係零售業咁樣，咁呢度已經係飽和咗，咁我哋內卷，咁內卷嗰班咪贏咯。然後贏即係可能嗰啲中產嗰啲咪輸咯。而家都係 growing market 嚟㗎嘛，你嗰個 growing market 你咁快內卷嚟做乜鬼咧？你內卷咗你都會繼續令到大家投資㗎，係咯。係啦。詳情呢一集咧，你可以睇翻邱展微。其實無論由我哋去訪問邱展微啦，你訪問邱展微啦，Yumi 都係講咗同一個 concept 出嚟嘅啫。佢根據喺嗱，Yumi 自己好專業地將公開資訊同大家呈現啫，佢絕對冇泄露國家機密。OK。唔係佢唔係佢係講咗個資訊出嚟咧，就係話根據過往一啲發展，電腦越平咧，唔會令到啲人買咗部平啲嘅電腦嘅，只係會整體賣嘅電腦銷售額越嚟越多啫。GPU、CPU 同樣都係，咁所以去到最後佢會對呢個 Nvidia 投以信心一票，咁最後咪又係俾佢成功咗咯嚇。係啊，呢個即係我哋經濟，我哋淺談嘅經濟發展就係你發展一個科技好好嘅，即係你揼錢，大家做 R&D。好啦，出到嚟之後咧，咁有個公司出現咗一個好勁嘅產品，係嘛？咁於是就賣去市場咁樣。嗱，呢個係 ABC 啦，係咪先？譬如蘋果啊，抌好多錢啦，研發部 iPhone 咁樣，佢曾幾何時咁樣，跟住哇正啦，即係全部人用 iPhone 啦。咁然後咧就係人買 iPhone，因為佢覺得會增咗值，多咗功能。公司賣 iPhone，佢賺到錢，係嘛？咁呢個就好健康嘅市場咯。好啦，去到你中國嗱歷史問題我哋唔講啦，即係點解又係要內卷咧？點解係要抄咧？呢個我哋都講到悶啊，大家都識背啦。佢講翻呢 AI 呢單嘢度，好啦，你而家鬥燒錢啊嘛。咁嗱，第一樣嘢錢從，但係第一樣嘢錢從何來先 ？OK，咁你話嗱，你補貼咯，你肯定唔係私人投資者㗎。係啦，冇錯啦。嗱，政府鬥燒錢，嗱，大家記住呢個 point one 係政府燒錢。咁可唔可以公司自己有錢？可以，係咪？你見喂，巴巴點會冇錢啫？百度點會冇錢啫？騰訊點會冇錢啫？嚇！但係你要記住，佢哋呢啲公司都係中國畫出嚟俾佢哋嘅，係嘛？我唔係話佢哋唔叻，而係話你冇中央嘅首肯，你邊有可能做到呢個壟斷嘅效果咧？咁樣好啦，咁你燒錢就研發啦，鬥整啦。好啦，出到嚟之後，你有一個 AI 模型，我有一個 AI 模型咁樣，咁點咧？嗱，我哋諗 what next 喎？係唔係令到你嘅產品賣貴咗，你嘅利潤貴高咗咧？唔係喎，係嘛？結果係假設你巴巴為例咁樣，嗱，我唔係好即係唔好話巴巴啦，某電商為例，好啦，某電商你有做大型嘅 AI model 啦，跟住點咧？啲嘢再賣平啲咯，再賣快啲，生產再多啲。跟住咧，通縮再勁啲，然後再割喉啲，係啦。跟住個 PP，跟住然後個 PP 嗰啲生產者更加能夠用最平嘅方法揾到商品，呢叫 PPI 連續係咁跌出到嚟咧，繼續通縮。於是咧，通縮令到咧就消費者嗰個嗱，因為叫住個產品平，最尾係會去翻嗰啲人嗰度嘅，即係你產品好平好平好平，最尾啲人嘅人工亦都係會平噶。係咪先？人工又會平，結果你嘅人工平，你嘅消費力又平，咁結果變就內卷制就咁嘅樣嚇。咁好啦，嗱呢個結果仲有本來有第二條路嘅，就打出口
OK 嗱，你國內需頂唔順啦，咁你就打出口啦咁樣。咁我哋啱啱見到第三季或者叫6月啦，喂，中國對美國出口係大跌嘅咁，但係 overall 嚟講係佢仲有增加5.8%。喂，嗰個係量嚟㗎，唔係嗰個利潤嚟㗎，係嘛？呢個第一。第二樣嘢，如果你想將高科技產品出口，我哋陣間有時間，我哋講下，哇，真係大鑊啦！呢個又 ban 你，嗰個又揾到啲間諜，呢個又揾到啲後門，喂。西班牙竟然爆出咗華為泄密喎！你咁呢大佬，好啦，我哋陣間先再講。西班牙，我咪 send 咗段新聞俾你，就新加坡都話有黑客入侵啊嘛，仲要新加坡政府好唔客氣啊嘛，公佈咗黑客嗰個組織名，而且指出個黑客組織同中國有關啊嘛。喂，新加坡已經好親中㗎咯，即係相對地，即係你諗下，全世界都係咁樣對住。但係嗱，我唔好講 AI 個 part 先啦，我懷疑另一個問題係咩咧？因為佢今次提出咧唔止 AI 㗎。佢又講到話電動車啦，呢一個嘅算力啦、人工智能啦，全國省市都係咁樣做。其實呢一個正正就係我諗緊，其實習大大係咪突然間質疑緊規劃經濟有咩問題？我估計首先我講係啦，嗱成個 cycle 嗱，咁我埋個尾佢啦。一係你就個市場增加咗個市場嘅商品有個增值喺度，冇結果越嚟越平啲嘢。好啦，第二打出口嗱，見到越嚟越困難嘅，咁咧講嗱都唔緊要㗎，咪當投資啫嘛，係咪先？你相信我，終有一日我創造個市場出嚟，我終有一日我再壟斷出口都咁咪繼續撐落去咯。嗱，如果當日偉大主席突然之間咁講嗱，呢啲咪即係叫停啫嘛，係咪？佢話你哋唔好爭住投資 AI，喂，其實我即係呢件事好神奇喎。你有冇你幻想特朗普話大家唔好投資 AI？喂，特朗普係講咩啊？大家一齊投資 AI 係咪先？大家投資嚟我度，哇，幾好生意啊！喂，真係好生意喎，係咪？嗱，首先講 OpenAI 燒錢，大把錢燒啦，一個沙機幾千億燒啊，係嘛？卡塔爾俾錢我燒，阿聯酋俾錢我燒，沙地阿拉伯俾錢我燒，係咪燒爆佢係咁嘅樣？喂，特朗普係話大家都要投資 AI，習主席就話喂，大家唔好投資 AI。咁我哋就唔會一齊投資 AI。佢話唔好投資，你唔好個個，你唔好青海都真係投資 AI 先得㗎。係啦，嗱呢個有兩樣嘢。第一，我哋就睇翻新能源嘅嗰個發展過程嚇。新能源汽車而家發展到點樣啊？補貼到爛啊 ！OK。第二，我哋呢個可以澄清嘅，因為我都做咗一集啊。新能源汽車咧，佢嗰個補貼情況唔係好嚴重，佢係賒數啫。佢唔係補貼，佢係賒數，你咪唔找啲 4S 數咯，你咪唔找啲門面數咯，係有啲補貼嘅，擺咗喺嗰啲咩比亞迪嗰個身上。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佢最大嗰個窿唔係嚟自補貼嗰度啊，而係就係我賒數我唔找咪得咯，即係話係啦，你幫我買車，車錢我食咗，我唔找數。明，你講嗰個係對經濟影響個窿啊嘛，即係你話譬如啲 4S 店嗰啲供應商店咁樣，咁啱啱咪話60日要磅水咁樣嘅 ，OK？ 我講緊個窿係講政府俾錢個窿啊。即係倒落去。係 ，OK， 好啦，我哋見到個新能源嘅嗰個情況，再數遠啲，係咪？即係我哋睇翻對上以往嗰個補貼嗰個情況，譬如講晶片1.0係咪？大晶片年代紫光啊，拉晒名。喂，嗰件事變咗咩咧？就係話，當國家去想定一個目標，我哋一齊全速前進，譬如新能源係咪？或者而家 AI 晶片咁樣。下邊變成咩咧？就得啦，呢樣嘢就係可以攞到補貼嘅。於是發生咩事咧？首先就係亞豬亞狗全民參與呢樣嘢咧，你發覺係同人性係有關係嘅。嗱，我哋經過同大煉鋼根本就冇分別。大煉鋼經歷過，大煉精經歷過，大起樓嘅經歷過，咁而家就變咪大 AI 咯，係嘛？即係咁樣啦。嗱，但係咧。你大煉鋼就好早之前啦 ，OK， 大起樓咁啊瀨嘢啦，咁去到大晶片啦，咁又瀨嘢啦。喂，但係10年8年前你瀨極，你都仲有個底喎。你去到第一，如果 AI 燒嘅錢，梗係遠勁過之前嗰啲啦，係嘛？
同埋 AI 燒嘅錢咧，係等於好似當年咧呢個美蘇嘅軍備競賽同埋太空戰爭咁樣嘅啫。你做完出嚟，你唔係好多人贏嘅啫嘛，有人贏咗，但係有啲機構贏，有啲機構會輸啦。但係你睇翻頭先你講緊 AI，喂，你講緊嗰個所謂嘅大建築都好，或者所謂嘅大建樓都好咧，有個內地嘅即係中國大陸嘅 TikToker 咧，同埋呢個抖音人咧係講過一次嘅。嗰個人咧嗱仲係存在㗎，但係唔知佢有冇消失到。佢噏咗個句子好好嘅，佢話過往由90年代至到2000年多，其實中國其中一個 GDP 上升唔係純粹係即係純粹 GDP 上升咁簡單，係城市化帶動 GDP 上升，係所謂有個大城市計劃啊嘛，無端端將所有農村變成城市啊嘛，同埋城市要擴大發展啊嘛，咪係咁起基建，係咁起樓咯。咁結論出到嚟係啲乜嘢？咪啲基建股咪開始爆咯，跟住然後啲基建而家做唔到啲 efficiency 咯，跟住然後地產商咪開始諗咯。但係點解會有地產商你可以過度槓桿地借錢買嘢啫？你而家見到恒大借錢好似唔使錢咁樣㗎，你去到問銀行都可以攞到錢，然後就可以樓㗎。個原因係因為有城市化嗰個政策喺後邊 back up 啊嘛。我係需要做城市化，然之後我有啲發展商就揸住政府城市化呢條橋，同城投公司一齊舉債，跟住之後就發展城市化啊嘛。所以去到最後，你無論大煉鋼、大煉精，係開呢一個城市化、大煉 AI，其實全部歸根結底都係一個原因嘅啫，咪就係規劃經濟咯。即係其實你習大大係咪做乜無端端要質疑翻規劃經濟個問題啊？賴嘢啊嘛，真係哇！咁你賴嘢你都唔會，你唔會賴嘢去質疑緊自己嗰個建國思想噶嘛？你嗰個唔係市場經濟嚟噶嘛？黐線係咯？喂，唯物辯證法啊嘛，大佬，喂，無論黑貓白貓捉到老鼠就係好貓，佢咁仲嗱而家仲有潛台詞啊嘛，捉唔到老鼠嗰隻貓就變死貓。係嘛？喂，佢冇所謂㗎，即係嗰啲咩思想揾到食揾到搞得掂就 OK， 搞唔掂咪就變咗唔 OK 咯。即係嗱，而家即係阿習主席就係話，喂，你哋唔好全部爭相投資係嗱。我覺得咧，點解會去到開聲咧？我相信嗰個燒錢嘅程度，同埋而家中國嗰個金融嗰個問題程度係遠比之前大煉精或者係大起樓係嚴重嘅。一來咧。大起樓嘅時候咧，經已製造咗幾十萬億嘅債務喺度啦。嗱，經已即係話你嗰個金融系統經已好危乎啊。講緊係嗰啲內銀嗰啲咁嘅情況嚇。咁呢啲咁你睇香港咪都知咩事啦。喂，我哋有單呢單新聞，我哋今日就講唔到噶啦。就係話某兩間銀行係咪？咁我哋就唔好開名啦。一間係有一發鈔嘅 ，OK。一間咧就係我哋嘅另一個主持曾經做過嗰間咁樣話。研究整一間壞帳銀行啊嘛，咁梗係好多壞帳啦，係咪先？有一間發鈔嗰間聽聞係好似單都關佢事啊嘛？點解而家個喺度財團話要借錢，話可唔可以循環借錢延債嘅時候，佢都行埋入去坐噶嘛？原來全部都關佢事啊嘛！咁嗰間咪整壞帳銀行咯。係啦，咁但係即係我唔知啊，我哋今日應該講唔到啦呢個太，已經開始變到銀行問題啦。係啦，我就話你嗰個內大起樓，其實大起樓就源自於城鎮化啫嘛，你都講咗啦。有你城鎮化谷咗幾多資產出嚟，就有幾多債務出嚟。OK， 咁所以咧，你個內銀咧經已係好危乎啦。好啦，而我相信而家大煉 AI 即係大 AI 嘅嗰個燒錢咧，係不下於之前講嗰幾個概念嘅嗱。但係你大起樓同埋大電動車咧，都有個分別喎。你睇到嗰樣嘢喎，係咪先？嗱，揀樓。我當唔爛尾嗰啲啦，係咪先？我當一半爛尾，一半唔爛尾啦。喂，題外話講起爛尾樓咧，喂，呢個真係感慨。喂，伊利沙伯大廈大佬，真係香港第一間終於有爛尾樓咯。我哋有爛尾樓，仲要係幾明顯。我哋而家可以行過隧道就見到呢個爛尾樓咯。我記得係咪紅隧啊？紅隧直出你就大概見到噶啦，銅鑼灣隔離啫嘛，係咯。嗰時大學咧有個算係半畢業旅行啦咁樣。咁我哋嗰時揾啲你唔係去銅鑼灣大廈就當係嗰時揾啲好平嘅地方咧，即係20年前啦。OK，咁啊去咗海南，去海南島啊。咁喂個 trip 係好正，好 hea 到爆炸。咁然後咧就咁啊上咁嗰個導遊走去介紹啲地方咁樣啦。咁佢話即係我用廣東話講啦。大家望嗰邊咁樣。咁我哋有咩望啊？跟住咪爛樓一棟咯。佢話呢個係海南島最高嘅爛尾樓。
喂，天津都有一棟係咁樣㗎，我記得係天津有一棟又係爛咗尾㗎嘛。冇錯，咁講爛尾當然係個貴州嘅啫。大家攞上網 search 咗啲咩十大爛尾咧，嗰啲奇觀嘅啫，好似咩福祿壽啊啲咪有。好啦，我想講就係話，喂你但總有啲唔爛尾㗎嘛。嗱，你唔爛尾咧，佢都會有生產經濟價值，起碼譬如俾人住先。係咪？咁如果你住到，咁嗰個人可能繼續供樓啦，係咪先？咁呢個都有個經濟產值。電動車你當賣唔到出去，打唔到出口，喂，整個零跑二手，咁平咁賤都賣得出啦。嗱 AI 就大鑊啦。嗱 AI 我訂咗100億，我研究大語言模型，佢跟住研究啲咩出嚟？係嘛？冇啊！你話人工咯，人工食咗。你研究啲咩出嚟？呢啲 services 嚟㗎嘛。係嘛？嗱，你講到嗱，肯定咁。你講到天花龍鳳嗱，即係咪阿習主席講嗰啲啦？習主席講得好啱喎，係咪？啲不懂裝懂嘅自以為是啊，拍腦瓜嗱，我肯定啊，嗰啲搞 AI 啲你一定講到天咁勁嘅。嗱，我哋嚟緊 AI 咧，其實嗱好，你想知道啲 AI 吹到點好簡單啫，你咪揾翻嗰幾個最大嗰啲咩百度啊、巴巴啊、商湯啊嗰啲咩負責人出嚟講嘢嗰啲片，一定係改變未來啊、改變世界啊、改變宇宙啊、平衡時空啊、話人類發展啊、中國命運共同體啊咁樣。好啦，講完之後得明白，習主席話明白。咁我想問下，你搞完咁多嘢之後，啲錢去咗邊？幾時有錢賺？啲錢係經濟度邊度發展咗？喂，資本喺美國都有問呢個問題㗎。點解美國冇出事先嗱？當特朗普話喂，我都要補貼，然後我叫你嚟賺錢，然後你嚟投資，佢都會問嗰個問題㗎。咁點解淨係規劃經濟先有呢個情況咧？嗱，唔規劃經濟就唔一定係有事嘅，係嗱呢，我哋唔好轉入去規劃經濟，因為有排講啊，因為中國特色的規劃經濟係真係與別不同，係咪先？即係佢同北韓嗰個唔同，因為北韓嗰啲叫你唔做，你可以唔做，或者你真係會唔做。而家喂，即係佢就係有少少市場引導嘅。某程度上，中東都係計劃經濟嚟㗎，係咪先？你都係皇室話事㗎嘛，係咯，嗱咁唔同㗎噃 ，OK 咁樣，咁即係好唔同。咁你係即係偉大中國特色的計劃經濟，而家佢就要覺得要想搞 AI 嘛？嗱，咁我咁樣講啦。嗱，我覺得頭先個問題我係有答案嘅。其實個答案咧係可以好簡單嘅啫，就係因為負責搞 AI 嗰個係唔使 responsible to 個投資噶嘛。嗱，如果你係投資者，你係紅杉資金，你去投資個 AI，你最後會俾人追數噶嘛。你嗰啲投資或者俾 access 你嗰班嘅嗰啲資產管理人會問你，喂，你個投資好似蝕咗喎，可唔可以督條數啊？或者可唔可以俾錢嘅時候俾開2份啊？即係你唔好一次過投資晒啊！你俾開可能佢去到某個嘅位嘅時候，我哋先俾多少少錢，再去到某個位再俾多少少啊！咁但係你見到中國嗰啲唔係噶嘛？嗰啲地方官員係唔需要為呢啲錢負責。頭先你講嗰一 part 咧，不懂裝懂，我唔講邊個城市啦。嗰個城市我諗大家好認識嘅。總之某一個城市近排又要做科技嘢啊嘛。咁唔係總之某個城市啦，台灣某個城市係台灣係啦，好想做科技嘢嘅。咁佢係當其時喺立法會改咗，你有冇見過立法會過咗一個新嘅基金啊？其實係2年前我哋有報道過㗎，係創新科技下邊其中一個基金啊嘛，其中有2個申請啊嘛，一個係唔知射火箭定射太空啊嘛，跟住你就大包爆頭香港整衛星射火箭，好睇喎！喺邊度射喺香港啊？香港喺唔知即係而家有披天馬艦咯，個天馬艦射上去都型啊，基本上係。喂，個問題就係佢個火箭又唔喺香港射，但係你又要喺香港研究射火箭，你做乜鬼啫？呢個好奇怪噶嘛。跟住另一個研究啲咩咧？就話光刻機啊嘛。你有冇睇？就係過立法會嘅時候啊，唔好某個城市嘅某啲地方嘅時候，咪過嗰個會，跟住嗰個會啲議員都問啦喂，我哋識唔識㗎呢啲嘢？跟住頭個局長行出嚟話咩啊嘛？喂，呢啲嘢唔好啊，一講出街就要俾人制裁㗎啦。所以嗱臨過咗佢，唔知2個鐘頭就過咗幾十億出嚟啊嘛。咁當中就其中有個科技就話嗱，我哋而家要超越光刻機，用個新技術，令到我哋喺冇光刻機嘅情況底下都做到呢個晶片出嚟。正如頭先你講問嘅問題啦，呢堆咁樣嘅研究經費咧，同嗰啲實業嗰啲 production 爭好遠嘅。production 咧，你整完出嚟最少有爛銅爛鐵，有架車都好。你而家研究完出嚟嘅時候，拍開屁股就話：哎呀，衰咗喎！我哋嘅網台工作室經已開啟咗 IG account。想收看最新嘅突發內容、新聞評論同埋節目資訊，即刻 follow。DeepSeek嘅冒起，特朗普嘅關稅，中美科技戰，
係引爆科技股泡沫，定係投資未來 AI 嘅機會呢？ AI BB 班節錄超過2小時嘅節目內容，博通、Marvell、AMD、Palantir、Intel、ASML 6隻晶片半導體科技股嘅分析研究。想知道我哋點樣拆解呢幾間公司嘅發展同埋走向 ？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馬上訂購，多謝支持。今日開始理財投資。2024台灣大選經已曲終人散，但台灣新一輪嘅政治角力只係啱啱開始。喺3黨不過半嘅立法院，3個黨派點樣爭取最大利益？點樣部署2年後嘅9合1大選，甚至下一屆嘅總統大選？CC 工作室全新節目系列《台灣新政局》正式推出 ，Patreon 及 YouTube 會員獨家優先收看，敬請留意，多謝支持。喂，我哋識唔識㗎呢啲嘢？跟住頭個局長行出嚟話咩啊嘛？喂，呢啲嘢唔好啊！一講出街就要俾人制裁㗎啦，所以嗱臨過咗佢，唔知2個鐘頭就過咗幾十億出嚟啊嘛。咁當中就其中有個科技就話嗱，我哋而家要超越光刻機，用個新技術，令到我哋喺冇光刻機嘅情況底下都做到呢個晶片出嚟。正如頭先你講問嘅問題啦，呢堆咁樣嘅研究經費咧，同嗰啲實業嗰啲 production 爭好遠嘅。production 咧，你整完出嚟最少有爛銅爛鐵，有架車都好。你而家研究完出嚟嘅時候，拍開屁股就話：哎呀，衰咗喎！呢個我想㗎啦。明，我好想答翻你個問題。你話即係講計劃經濟嗰度咧，我突然發覺其實你真係講咗答案啦。嗱，我認為咧，對上嗰幾十年嘅中國特色的計劃經濟咧，就叫做嗱呢個學名嚟嘅。嗱，各位學術界嘅朋友，嗱呢個名我願意，我冇專利嘅，我願意大家去研究呢個就叫抄你美帝計劃經濟。嗱，講中國特色的計劃經濟就叫做抄你美帝計劃經濟。你美帝乜嘢搞得到，我就抄鬼咗你，係嘛 ？OK 嗱，譬如話之前你話你電商好勁喎，係咪先？你有 Amazon， 我有阿里巴巴啊，你有嗰啲咩你有 YouTube 啊，我有視頻，係咪？跟住然後你有 Tesla，OK 嗱呢個俾翻 credit 嗱，比亞迪都好早去研發嘅，但係而家電動車去到通街都係咧，就梗係 Tesla 入咗之後啦。咁你 Tesla 掂喎，係咪先？一個市值高過晒美國3大車廠喎，咁你得啦，你得我又得，我又搞咁樣嗱，都 work 嘅，全部都 work 嘅喎，係咪？你搞乜我搞乜嗱，直至去到你搞 AI， 我搞 AI。點解會唔得咧？嗱，呢個真係好好嘅問題啦。AI 啲呢個，即係你係一個問題咧，就係你搞 AI， 我搞 AI 都好咧。美國都死好多人㗎，但係美國 cut loss 容易啊嘛。美國 cut loss 就係紅杉資本發覺你唔夠數，我就 cut 咗你啦嘛。所以好多計劃、好多 startup 係死於好早階段嘅，已經解決咗問題。但係中國個 startup 係唔知點解可以係因為政策扶持去到最後，然後發覺冧咗啊嘛，就爛咗尾咯。去到最後爆咗，所以我都好期待香港射火箭啊！唔係某個城市射火箭㗎，即係佢射完火箭，即係好似周星馳，即係你係咪好想個火箭綁住人就射上去啊嘛？唔係，其實有2間嘅，有一間係射衛星，一間射火箭，有一間已經證實咗係 scam 嚟㗎啦。而家得閒無事睇下喺咩吐露港隔離嘅啫，係呢間係射衛星 scam 嘢嚟㗎。我覺得呢個中國特色的計劃經濟點解今次可能會失靈咧？就係美國又係要講翻個經濟嗰個 cycle 度嗱，佢研發上次我哋講 iPhone， 今次我哋講研發嗱，邊個燒錢咧？譬如 Tesla 燒錢 ，OK，OpenAI 燒錢嗱，咁啊 Google 燒錢 ，Meta 燒錢，全部都鬥燒錢咁嘅樣。咁最尾邊個優勝咧？就係最快能夠將佢 AI 產品變現嘅。咁我哋見到咧，嗱呢個 AI 熱潮，你話幾時如果正式 start 嘅話咧，我諗最遲都係2年前啦，係嘛？即係2年前都基本上。咁去到2年之後咧，你見到開始其實好多都有成果嘅。呢樣嘢直接體現喺個盈利嗰度噶嘛，係咪？呢啲冇得呃噶嘛，係咪先？你唔係最後你要買噶嘛？而家大家我哋都買咗 AI 噶嘛，我哋找咗數噶嘛，其實係 exactly 係嘛？即係 Apple， 你見到 Apple 股價行得最慢，就因為佢冇搞 AI 嘛。係嘛？佢咪搞唔到咯？咁佢咪開始落後咯？邊啲搞到？邊啲 AI 幫到佢間公司嘅？咁你咪見到發好多咪發展緊咯？嗱，而家有啲新嘅公司係彈咗出嚟噶嘛？即係譬如 Palantir 咁樣，係嘛？我用 AI 再加呢個 Big Data 分析，仲有好多公司彈出嚟。咁個市場就俾個答案我，就係邊啲能夠最快用到 AI
變成一個商業化到嘅產品，咁咪彈起咗啦。但係你中國唔同喎，你講嗱，中國就係話唔得，你一定要佢搞，因為佢係國企嚟嘅咁樣。咁佢識唔識搞咧？嗱，呢個第一個問題，你唔知佢識唔識搞。就正講啦，裝懂扮懂，拍腦袋同拍冇錯啦。喂，好簡單啫嘛。你話你一定係揾你啲最親生嗰啲公司咧。我當而家阿里巴巴其實係變成習主席㗎啦。習主席就話：喂，我要你搞 AI 得唔得？你咁話唔得？係嘛？皇上問你得唔得？有冇一個臣子會話唔得咧？係咪先？皇上叫你3日攻下洛陽，得唔得？得，係嘛？咁你唔係即係喂3日發展 AI 得唔得？得，係嘛？哦，得啊，百度搞得唔得？得，我2日係嘛？跟住然後仲有邊啲公司啊？譬如話係譬如美團咁樣啦，譬如美團係嘛？你搞 AI 得唔得？我搞外賣嘅啫，我得 AI 得咁樣，好啦，係咯，我即係隔離無端端話我整開手機嘅，跟住然後又整電動車，起開樓嘅又可以整電動車，係啦，喂，咁你仲要上埋市添，係咯，喂，呢個唔怪得皇上嘅喎，係咪先？喂，皇上係權鬥嘅專家啫，佢唔係 AI 嘅專家嘛，係咪先？咁所以咁個不懂裝懂嘅就唔係個 AI 專家喎，唔係佢冇裝懂啊，習主席冇話佢識啊，我都冇話過識 AI。特朗普都冇話我識 AI 㗎，係咪先？佢揾人搞啫嘛，佢自己唔搞㗎，基本上係嘛？習主席個個都好誠實㗎。喂，我覺得你哋搞啦，係咪先咁樣？喂，但係個問題就係下邊全部都話識。嗱，你呢個就咪你冇咗個市場嗰個叫做即係嗰個估錯機制，即係呢個真係一個優勝劣敗嘅淘汰機制。呢度係 part one 啫。嗱，part two 咧，我輕輕帶過啦。part two 實在太長啦。part two 就係叫做呢個叫咩文化咧？呢個叫做散水要快文化。OK， 散水要快文化，唔係 對唔住 cap 水要快文化。當你知道上有聖旨係咪？奉聖旨如搞 AI 者有補貼，哇！發乜嘢全部出晒嚟啦！咁呢嚿錢係點啊？使咗啦，即刻狂走狂使。OK。香港亦都用翻阿蕭生嘅講法，呢個係冒險樂園精神，立咗先走，係啦。喂，你而家做出口嗰啲廠，你都真係死到瓜咁滯。突然之間聖旨一到，喂，連研發 AI 有補貼。嗱，我唔會怪呢班廠，因為呢啲救命草嚟㗎嘛。你身處中國，係咪？你啲單已經係去到絕望嘅階段，係咪先？嗱，深圳。上星期咧，你個問題有心意啊！我都未做，我都即係冇話好認真花好多時間做功課。你上次嗰集節目最尾一個問題問啊嘛，點解深圳突然間咁多咁嘅負面經濟新聞啊？嚇死你啊！你睇深圳嗰個 FDI 嗰啲啊，嗰個啲固定資產投資啊，大冧啊，同全國條數唔同啊！咁你話，深圳跌可以全國升嘅啫，奇怪啲咯。即係話你個人好健康，但係你心臟病咁，即係奇怪啲咯。都冇又冇話唔得嘅咁樣樣。孫悟空都有心臟病嘅，OK，唔好咁擔心。三參上都有心臟病，OK，係咪？孫悟空啱。喂，嗰個問題就係即係深圳以前係做兩樣龍頭嘛，就係科技同埋外貿啊嘛，係嘛？咁好啦，所以當佢而家。即係當譬如話有啲廠好唔掂啦，你突然間聖旨一到有補貼，我梗係全力去捉緊住啦。於是咪變咗聖上講嘅問題咯，就係變成簡單講就係全民一齊搞 AI，而燒嘅錢我相信係空前之大，燒到就係話唔係話剩翻咁多錢嚇一跳，係嘛？嗱，而家其實好多新聞亦都唔係始於今時，譬如地方政府冇糧出啊。係咪追翻啲人工啊？你影響到去到民生都冇嘅話咧，唔係嘛？咁快冇晒啲錢係嘛？咁我諗，但係你講冇錢呢度咧，我要問一個問題先喎。我哋早兩三個月有講過噶嘛？我哋唔係舉咗國債嘅咩？舉國債當其實我哋問佢兩個問題噶嘛，就係新嗰班國債攞嚟做啲咩嘛？一係就將個國債攞嚟還咗啲錢先，咁我相信亦都有部分攞咗嚟還錢啦，發債還錢啦，就係還債啦。但係其實佢舉國債嗰個名目咧，唔係攞嚟還債噶嘛，唔係話我有錢要還債，唔該我要舉債噶嘛，佢係要發展新質生產力去舉國債噶嘛。喂，咁唔係呢單嘢嚟嘅咩？無端端做乜話咩？話我哋做乜做嘢啫？你有錢嘅喎。嗱，你又講咗重點啦。第一，淨係你淨係要嗱，呢個就係個問題。你淨係搞大起樓嗰壇嘢，經已無底深潭啦，幾十萬億喎，你發得幾多債啫？你發幾萬億啫嘛，係咪？你發冇點會發到咁多？嗱，第一樣嘢，剩翻落嚟
邊夠你搞 AI 啊？你諗下，即係譬如美國講緊譬如話 M7咁假設，哇！佢哋講緊係每季幾百億喎一間，唔係冇咁誇張，一年幾百億啦。咁夾埋幾百億嘅，即係每季講拎幾千億係講緊係幾萬億人民幣喎，每季咁掟出嚟燒錢喎。OK， 咁所以當時 DeepSeek 一出到嚟就好，大家好興奮。我用你10分一價錢，甚至100分一價錢，我都可以達到你效果。大鑊啦！點知而家你100分一價錢啊嘛？好啊，我將佢 order 成5000啦咁樣，咁就狂燒啦，係有燒唔係有燒。你話搞 AI 嘛，係咪先？百度搞唔通你唔通你唔幫拖啊？騰訊搞唔通你唔幫拖啊？美團搞唔通你幫，全民皆搞啊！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問題，就習主席出嚟要叫停啦，係咪？就係喂，唔好全部都話搞喎。喂，咁啊聖上，即係小民又要問翻聖上啦。咁好難捉摸，即係羅家英啊，好難捉摸喎！突然間又唔俾我搞，咁點算啫？係咪先？搞又唔得，唔搞又話躺平。係咪搞你又話唔可以唔識扮識？咁點搞啊，大佬？嗱，我唔知呢個話題講完未啊？咁我想留一個伏線先啦。有個黃仁勳過去搶，人哋都話唔搞咯，你仲要過去搶錢？嗱，我正想問嘅問題咧，其實就 exactly 帶咗個問題，其實係咪就係佢 feel 到，因為美國政府轉咗態度噶嘛，以前係3條紅線態度嘛，3級晶片就係1級晶片留喺美國，同埋自己盟友，2級晶片可以銷售，3級晶片咧就係部分國家，有啲國家係列入呢一個晶片黑名單，不能夠入晶片，呢個就係拜登政府政策嚟噶嘛。咁而家出咗新政策啊嘛，而家個新政策就係即係特朗普話容許賣翻 H20出去啊嘛。其實而家係咪就係因為黃仁勳太積極啊？佢連個皮褸都除埋，轉咗成龍裝啊嘛。即係我覺得好彩佢叻嘅啫。我覺得黃仁係點啊？你講。我幾驚佢着中山裝，佢嗰日出嚟嘅時候，我唔知佢會唔會着錯衫。我覺得黃仁勳即係大家如果有睇佢喺嗰個北京定上海唔記得啦，即係佢有個做接受訪問啦。大家如果有睇佢演出嘅話咧，即係第一樣嘢，你會問就哇，有冇咁浮誇 over 咗啲喎，黃生係咪？佢上埋 CCTV 㗎，唔係上 CCTV 唔緊要，上 CCTV 唔緊要。係咪？即係我哋你去得中國，你梗係講嗰啲嘢啦，係咪先？係咪？即係你都梗係會嚇。咁你過去掠水啊？唔係，你過去賣晶片係咪先嚇？絕對唔係掠水，絕對係美國貴，係咪先？係嗱，再講一次，各位朋友，而我哋而家咧面對貴呢個字咧，有歇後語嘅就係咩咧？即係貴嗰個就有錢收。OK， 嗱大家 get 到啦。好啦，咁啊過去貴喎，咪嗱美帝同埋黃仁勳就過去貴啦，咁樣貴。咁你貴咁即係有錢收錢啊嘛，收錢你梗係講啲好聽嘅説話啦，係咪先？即係馮同學突然間話，阿馮你做得唔錯，等我送個獎金俾你先。咁我話哇，真係才子，你真係才高八斗啦，即係咁樣。咁但你都唔會講到好誇張啫。哇，馮同學，哇，我見到你健碩嘅肌肉，喂，你 over 咗喎。你睇見到黃仁勳，哇，你真係瘦啦。黃仁勳突然間話：我要睇翻黃仁勳講啲咩先。係你嗱，黃仁勳上 CCTV 有一個講法咧，就係話咩？唔好睇少呢一個華為啦，華為係一間好公司啦。跟住我仲記得講好多嘢㗎，你會記得佢一兩句啊？有，佢話呢個佢啲眼好大喎，突然間中國經營世界上最勁嘅供應鏈，哇，好複雜。我哋唔可以冇咗中國呢個市場，華為好偉大，哇！即係佢係咪佢係咪即驚？仲有係咩嚇？仲有一句就係唔參與中國市場，我哋嘅個情況唔會樂觀。中國 AI 市場沒有英偉達都會進步，所以而家係我哋求中國，唔係呢一個中國求英偉達，所以我哋要賣俾佢。係啊，係咯。哇！我覺得黃仁勳先生，即係我係好尊敬佢啦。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尊敬佢對於去研發晶片個毅力啊。但係我對你嘅演技咧，我真係不敢恭維，真係但係太 over 啦。我覺得嚇咁嗱，我哋仔細分析幾樣嘢啦。即係第一樣嘢就好，你第一個感覺即係覺得又貴啦，係咪先 Taco 啦，又話制裁咁樣。咁嗱，我咁睇嘅，你當然係可以話特朗普 Taco 啦，但係有一句啦，咁人哋貴著收錢係咪？你話唔係喎，你咪技術封鎖佢咁，即係我覺得計個數嘅，即係你俾咪俾你咯，H20係咪嗱？即係
佢就話呢個第咁你嗱，我都認為咧，其實你係有啲你唔係贏嘅，即係對於美國嚟講係嘛？你真係咁叻嘅，你就 H20你就連你間尺都冇賣俾佢啊嘛，乜鬼都賣俾佢啊嘛，咁係少少拜登策略咯，逢中國都唔買咯，係咪？咁今次係因為唔係啊嘛，嗱關個稀土事 ，OK？ 咁啊稀土6月出口美國增加咗6倍。咁唔緊要，佢計嗰條數咪俾你咯。嗱，第一俾個晶片嚟，我就唔 buy 嗰套話咩等你可以食鴉片啊，等你要依賴我晶片，我唔 buy 呢一套嘅。OK， 但係你話 Umi 佢講嘅咩？Umi 有講過類似嘅嘢咯。OK， 咁我係唔 buy 唔緊要，咁每人有自己睇法啫，係咪先？咁但係我補翻，咁 Umi 係啱嘅應該。嗱，我唔 buy，唔係呢個可能係真。但我唔 buy 呢個所謂嘅策略 ，OK？ 你咁巴閉，你美國，你係真係視中國為你講到明啊嘛？中國係歷史上面最能夠挑戰你，亦想顛覆你嘅國家嚟噶嘛？你而家乜鬼都賣唔賣俾佢啦？好啦，你貴，但係貴得嚟咧，佢計到個成本，佢唔會因為你多咗呢一堆 H20而突然間突然間咩技術超車啊？咁你話嗰啲咩利用嗰啲晶片變成嘅人，譬如話即係國家安全啊、私隱啊。即係冇關係啦，係咪先？佢要做嘅亦都唔需要用 H20，咁所以喂落得第一立件稀土，第二我認為嘅，將黃仁勳咧將會代替Elon Musk 啦，成為咗中美其中一個超級聯繫人。OK， 仲有最尾舐埋你最後一橛啦，你估平啊買 H20？你會賣平俾佢啊？係嘛？嗱，黃仁勳去到講到哇，華為世界上最偉大公司，你唔係買啊嘛？嗱，我唔知開價幾多，我就覺得一定唔會平啦。喂，奇貨可居，得黃仁，而家得成個世界得 H20，得佢黃仁勳有得賣，係咪先？咁我賣俾你呢嚿價錢，喂，你係中國喎，你係全世界上最勁嘅供應鏈喎，你係華為喎，你係全世界最偉大公司喎，你唔係唔俾錢啦嘛？咁樣 OK。舐到盡啊 ，OK， 咁所以咧，即係我覺得就出現咗一件嗱，咁黃仁勳過去喂再舐多盡，再舐多盡，咁點咧？嗱，你有 H20晶片啦，對於中國嘅 AI 發展，對於中國嘅消費市場，對於中國嘅出口有冇幫助咧？我就睇唔到啦，所以習主席咧就中國 FDI 有冇幫助咧？都冇乜。點解咧？因為你 Tesla 以前舊嗰個形式咧，就係將間工廠擺咗上去嗰個中國嗰度啊嘛。咁然之後真係你有啲研發啊、請人等等啊嘛。而家黃仁勳咧係問嚟收債，佢真係攞盤吉過嚟嘅啫。佢真係 exactly 攞咗盤吉過去，咁問你攞走係。喂，都係盤吉啦，靚啲嘅吉 H20 嘅盤吉咁樣。OK，咁但係你攞完之後，你諗下嗱，你唔會喺嗰度請人，你唔會喺嗰度生產。如果你由呢一個黃仁勳取代 Elon Musk 嘅話咧，你其實好似對於人哋嚟講啊，或者對於一啲即係仇視中共嘅人嚟講話，喂唔係喎，你留翻條尾巴擺喺中國喎。但係你從成個格局嘅時序嘅 tempo analysis 嚟講咧，就係佢由 Elon Musk 變咗做黃仁勳係 step down 嚟嘅喎，因為你突然間喂你冇咗啲即係工廠投資落去噶嘛，同埋第二個問題，你都要再望一望咧，就係黃仁勳去到咧，其實佢都唔係蠢㗎嗱。你一來你係錢得咁多㗎啦，你國債佢都世界最大市值嘅創辦人嚟大佬，繼續請繼續。同埋佢話你國債咁多㗎啦，你一係就買其他晶片，你一係就買 H20。咁而家有 H20俾你買，你咪買咯。更重要係啲咩？頭先就係阿習大大所講啊嘛，嗰啲唔識扮識三拍嘅嗰啲咁嘅官員，你想點樣發展 AI 啊？咁你梗係唔係幫襯呢一個咁樣嘅華為買佢啲晶片？你梗係唔係買中芯啲晶片啦？如果你係青海嗰啲，你可以用高價搶 H20，咁你咪 step up 咗，你唔使咁樣去同人爭咯。因為我 H20 我可以交俾青海啊，我可以交俾其他地方啊嘛，我可以交俾某啲小城市佢唔識嗰啲扮識嗰啲，我咪其實我係出疏士啊嘛。你明唔明？佢就係嗰啲考第一嘅學生，然之後就出咗一份攞到 B 嘅功課，A 嗰份功課你攞唔到噶啦，呢份功課攞到 B， 然後賣俾啲攞 C 嘅學生。嗰個你個即係我再簡化少少 Jackie 佢講得好就係咩咧？就係當初譬如 Elon Musk 佢拎個技術入去，好啦 Tesla 入咗去之後咧，全中國人基本上連買菜嗰都識做電動車噶啦，係咪？咁然後如果你能夠將電動車賣出去，係咪有着數先？有着數啦，大佬。喂 Tesla 抌咗咁多錢，
兼有個 Elon Musk 百年一見嘅天才，先研發到原來可以咁平做電動車，我一嘢立咗你。OK， 跟住全世界電動車啦咁樣。咁啊，雖然呢件事爛咗，但係都起碼有個美好嘅過程。曾經試過中國個電動車咧係有個好靚嘅遠景嘅。好啦，今日就咁啊，喂，今次我哋嗱計劃抄你美帝計劃經濟啊嘛。咁啊，今次人哋哇晶片好勁喎，好，我哋又嚟一樣啦，我哋又買又即係當時你請 Elon Musk 過嚟都要揼錢噶嘛，因為你個地方又借俾佢嘅，又融資俾佢啊嘛。好啦，今次我哋又電啊嗰啲咧，係啦，嗱，今次我哋又揼錢啦，我哋買佢晶片，跟住做完晶片買完晶片之後啦，你可唔可以自己做翻 H30 晶片咧？或者再講白啲，嗰係3納米製程嘅，你可唔可以做3納米製程咧？唔得喎，誒奇怪啦。唔係條數，以前唔係個發展，以前唔係咁個，以前係你技術入咗嚟喺我度生產，我平過你，我打翻死你嘅市場喎。咦？今次我買咗你啲晶片，咦？點解我打唔翻你嘅晶片市場嘅咧？點解我又打？以前個晶片製造係擺喺中國噶嘛，而家你即係以前電動車製造擺喺中國噶嘛，黃仁勳冇話喺中國再有加廠喎，佢而家現有間廠都唔知仲留唔留得喺度喎，而家問題係呢個咪就係晶片嘅不懂裝懂，呢個不懂裝懂由當時 Mate 60即係 Raymondo 過去，華為橫空出世，經已開始孕育呢個大笑料啦，就係你好啦，俾咗啲晶片嚟3納米，我當你識設計啦。OK， 個問題就做唔到出嚟。第一，你冇台積電；第二，你冇光刻機，就係冇咯，完咗啦，係嘛？咁你話買我中心，我識做啊，我唔通我又話你知啊咁樣？咁我即係你原來你收埋絕世武功嘅，咁我冇得同你拗啦，係咪先？嗱，中心盤數又睇唔到，係嘛？咁然後又你啲手機我又唔見到你有自家盤數唔靚仔㗎，唔係啊，就你最入邊嗰嚇係啊。嗱，即係我當你有秘技啊！我嗰啲睇唔到嘅，係咯。係啦，我當你有秘技啦，咁我嗱呢啲我都冇得評論㗎，係咪先？你秘技我邊有評論啫？咁但係成件事唔同就係話，佢俾啲3納米晶片嚟係中芯做嘅，呢個台積電做嘅，你又冇嗰個技術，你又冇嗰啲設備，係嘛？咁咪完全兩回事喎。咁我俾晒堆晶片你啦 ，OK？ 咁你可以點咧？咁你就可以研發到啲 AI 模型出嚟啦，又收唔到錢。嗱，咁咪成個研發到 AI 模型，如果你冇晶片嘅話，即係你以後就真係食鴉片喎。呢個就係 Umi 嘅鴉片理論喎，因為你食咗 H20，你就要日日食落去噶咯喎。冇錯，你一定係要做翻一個叫做呢個係阿蕭少濤先生喺我哋嘅節目有講過。佢話當年政策有樣嘢叫做入口替代，以前啲嘢要入口，跟住就要替代。咁可能個入口替代要拆細佢嘅，譬如將 Toyota 豐田汽車擺入中國，跟住之後豐田汽車嘅車胎咁就由中國做，豐田汽車嘅泵把由中國做。然後呢種入口替代形式係要轉嘅。H20你入到去你點拆啊？即係你冇嘢拆到㗎，你拆下呢？係啊，即係你其實係對上嗰十幾年咧，又唔係好耐嘅幾年，你成個國家包括嗰啲分析師，包括點都好，咪就係不懂裝懂咯，係咪？呢個我哋揾一位不懂裝懂，可以話係即係最偉大其中一個香港嘅代表，係咪？其中某一位博士，當然唔係 KC 博士啦。某一位博士講過，台積電有咩咁巴閉啫？代工嚟嘅啫嘛，係咪先？嗱，呢個簡直可以寫入歷史嘅史冊。人哋台積電而家全球第10市值，當年都係代工嚟嘅。佢係代工，佢係代工啊！你講得好啱啊！但係佢係咪只係一個代工咧？你做代工啦，你做全球第10市值俾我睇啊！OK， 就係你中國係乜嘢都生產到，乜嘢代工都做到，就係做唔到先進製程晶片。唔係針對你中國，全世界都做唔到，淨係得一個地方做得咁好。拜拜，叻啊！唔係我要咁樣做咧，因為咧啲朋友可能以為我唔尊重嘅節目。點解着 T 恤嘅？唔係，呢個有意思。係有意思嘅。但我想問你個 T 恤咁，即係雖然你係 Team Taiwan，但係我畢竟係一個可能係正式出去嘅運動服嚟嘅，點解係 Chinese Taipei 嘅？冇錯，呢個就係我哋台灣俾人打壓，因為我哋係看不見的國家，所以係咁。因為我見到你呢件衫所以 Chinese Taipei，我諗應該你呢件係運動服嚟嘅，應該係棒球隊啲衫嗰啲 friend 嚟嘅，係咯，一個中國啊嘛，係嘛？OK，係冇錯，我啱啱睇完呢個明星賽。我買咗破產，我買大量嘅產品點啊？
你講一個中國咧，就好多人都同意嘅，連我哋嘅傅立言都同意一個中國㗎。不過我都話我最出名就係我試過約佢去中國大使館，大家去咗唔同站啫嘛。咁樣，OK 所以即係去翻呢個即係中國嘅抄你美帝計劃經濟咧，係 keep 住到 work 嘅，直至去到 AI 同晶片咧，就此路不通啦。我大膽認，我好早講啦呢個此路不通。我話即係你搞 AI 就得啖先，咁你咪繼續燒錢咯。冇嗱，你要燒錢我阻止唔到你嘅，你咪繼續研發咯，繼續燒錢，繼續研發。咁當你習主席都出到聲啦，咪即係話燒到開始窿咯，係咪啊？我調翻轉個問題就係問下，如果係咪點樣聞到窿味先？我哋聞唔到燶味㗎。你諗下嗱，恒大爆煲係恒大爆咗先有燶味，跟住就其他嘢爆咗先有燶味。而家習大大喺邊度聞到陣燶味出嚟？我成日都諗緊陣燶味係咪喺銀行攞出嚟嘅？因為如果喺出邊生產商有燶味咧，就冇所謂嘅，因為你咪死咗生產商。銀行系統有燶味咧，就政府先知嘅，個春江水暖咧就習先知嘅。呢 part 係係同意其實成個即係我成日都形容咧，就係話呢個血脈係一個人體嘅血脈心臟系統，就等於一個國家或者地方嘅一個金融現金流系統。當你嘅心臟開始壞死衰竭啦，咁係你啲皮膚開始會衰先咁樣噶嘛。咁當你成個中國金融系統開始流水流到冇錢出去啦，咁你咪地方政府賴嘢咯。我認為係有地方政府賴嘢嘅。嗱，我大膽估計嘅，我冇任何內幕消息。我覺得係地方政府。我覺得大膽政府係唔會賴到嘢嘅，因為要賴都賴咗啦，同埋要借嘅都借到啦。咪地方政府其實不嬲都係賴晒嘢㗎啦。地方政府咪邊個借咧？地方政府 suppose 係問銀行啊。金融機構借噶嘛，借唔到。Last lender 咪就係中行咯，央行接入晒數噶啦嘛。其實而家個問題就係，我懷疑央行陣味係咪好窿啫？即係你諗下，地方你唔會出唔到糧嘅，去到最後最多出唔到 bonus， 最多追數，最多追稅。但係個問題一定會出到糧，因為央行嘅印出嚟嘅啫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點解央行都印到開始面容扭曲咁樣咧？係啦，好問題啦。即係究竟可以去到幾差咧？嗱，仲要記住，而家呢個。即係中國係不嬲都差嘅喎，嗰條數係，我相信呢10年都開始係不斷咁入不敷支喎，其實係。都唔係疫情之後啫，5年啦，差咗5年咯，係啦，咁5年係差咗5年嘅咯喎，咁係去到突然間有啲咩徵兆，係要去到習主席都要出聲就喂唔好再咁燒，其實佢講好白啫嘛，其實就唔好再燒錢啫嘛，你都唔識。嗱，我用翻廣東話講我嗰幾句説話。首先阿馮同學講就係話呢個揾翻習主席嗰個OK。不黨裝黨三拍官員係啦。嗱，人工智能、算力、新能源，唔係每一個省份都要搞先？反對形式主義、官僚主義，即係話唔好再燒錢啊！你都唔識，其實咁嘅意思啫嘛。係嘛？但係呢個以前唔係我哋嘅 concept 嚟噶嘛，我哋嘅 concept 就係你唔夠你咪燒落去咯，燒到夠為止咯。即係你唔會有黃子華嗰段橋段出現噶嘛，就係唔會有人講 hold 住隻雞噶嘛。即係你集體大係行出嚟講，喂 hold 住隻雞係啦。有一個可能性，唔好俾佢出嚟先啊！我亦都唔係嗰啲成日都開口埋口講即係中國自爆論啊咁。我即係話個情況越嚟越嚴重啫。即係我認為咧，中國咁大嘅國家，同埋始終佢都係出外貿大國，呢個都係事實，係咪？佢有龐大嘅外匯嘅收入啦，你唔好理嗰個咪利潤先，佢有龐大收入，呢度係夠佢頂好多嘢嘅。但係點解會頂到呢度好似要 hold 住隻雞咧？嗱，我哋只能夠估計嘅啫。嗱，除非你咁講，唔係，其實習主席佢講下笑嘅啫，係咪？即係佢純粹係想出嚟叫大家早啲。精神咧，係咪？嗱，咁呢個我哋冇得，呢個我哋就成集都係廢話啦。OK，但係如果唔係嘅，習主席真係收到啲風，係有啲燶味嘅話，我哋就要估計點解個鑊會燶咗咧？開始黐底咧。嗱，我估計係咁樣嘅。第一 AI 係龐大嘅燒錢 ，OK， 而呢個燒錢咧係會好多人即係配合埋而家，我認為明眼人都見到個世界圍中嘅形勢。更加多錢要上走，即係話咧 AI 唔單止本身係燒錢，亦都係一個極度走錢嘅渠道啊，係嘛？因為你係一定係買外國科技㗎嘛。你呢個有 make sense 喎，係啊，同埋唔止走錢喎，除咗買 H20之外啦，就係出糧㗎嘛。
其實你研究 AI 唔係攞嚟整架車，然後買爛銅爛鐵㗎嘛，係有機會真係擺咗個人工，然後人工嗰條友個仔又喺外國嗰啲嚟嘅喎。我啱啱走錢退咗嚟。冇錯，我啱啱見到原來喺財報上面咧 exactly 講咗一粒 H20 12,000至13,000美金。如果100萬粒係120億美金。好啦，呢個係黃仁勳，呢個係黃仁勳出廠價。中間人咧 agent 咧阿主席，我呢粒晶片咧，哇千山萬水，我喺西藏攞翻嚟嘅 ，OK， 經歷過8個國家、15個城市，我出咗67個特工搶翻嚟嘅，所以我計平你嘅，阿主席，見你咁熟，見你咁偉大 ，OK， 出邊街買18萬美金一粒，我呢度13萬，係咪先？益你啦，咁而家係。係啦，喂，你個個都咁，你當佢啲咩3C老神丹咁樣喎？係啊，冇錯啦。最大鑊，你買咗張 H20，你都 prove 唔到任何嘢噶嘛？係咪？即係你突然傾唔數出嚟，喂，正常 prove 到一樣嘢，prove 到一樣嘢就係黃仁勳賺咗你錢。係啦，就係 prove 到呢樣嘢啦。係啦，所以黃仁勳即係黃仁勳，因為即係黃仁勳，佢咁偉大，我唔應該話佢獨立嘅，但係我即係覺得呢下黃仁勳中國之行真係。廢解，因為點啊？廢咗聖上啊，即係令到聖上會好費神啊！你黃仁勳講到咁偉大，咁你冇理由唔找數㗎，係咪先？喂，嗰100幾億係黃仁勳收嘅數，唔係你嘔出去嗰條數啊！所以我認為第一樣嘢就係話 AI 呢個項目之下咧，嗰個燒錢同埋走錢程度咧係遠勝之前嘅，呢個第一。而第二咧，你嗰個外出口嗰個問題就開始見壓力啦。呢個就關貿易戰事啦。就係我哋點解有網友之前話點解成日講咁多啲越南啊咩？喂，真係好重要，因為個細產地係非常重要。即係你能夠。表面去美國55%算，但你有好多貨品係經其他墨西哥啊、東盟啊、越南咁樣去噶嘛，嗰啲全部都同中國打關稅咧，你冇得走噶啦。呢個外貿係有影響嘅，佢個出口條數係冇影響，係繼續靚仔，但係嗰個利潤係好受壓噶嘛。你大家睇翻嗰啲數都知嘅，呢啲亦都冇乜特別好咬噶啦。OK， 呢個第二個問題，第三個問題咧就係你個地產債務問題，其實一直都冇解決嘅，一直都解決唔到嘅。講真係嘛？咁然後當你發覺連香港都搞到咁啦，我哋照 project 嘅啫嘛。當香港都爛到咁，香港作為一個中國嘅一部分，即係話佢已經去到手指尾咁滯噶咯，係咪先？佢手指尾同埋佢經已係最大隻，佢好有營養嘅隻手指尾係咪先？當你最遠嗰隻手指尾個指甲都打斷啦，呢個係 reference 翻審死官。咁你嗰個心臟係咪出現咗問題？呢3樣嘢我認為咧，點解即係其中3樣嘢可能仲有好多問題？就係主席點解終於出到嚟咧，就要同大家講就係唔好再燒錢啦。你都唔識搞計啦，同埋我調翻轉咗，亦都加一個問題係咩咧？就係以前我哋出口補貼其中一個重點係咩咧？就係我哋係可以壟斷咗別人嘅市場，卡人哋脖子啊嘛。用呢個講法就係我哋可以有卡脖子策略。你見到而家冇嘢卡到脖子喎，或者有卡緊脖子，但係個問題就在於咧，你一卡脖子，對方 realize 到咧，就開始踢走你個市場。咁然後啱啱我哋其實我哋今日都冇好難有時間再講啦，就係為歐洲都開始制裁，連開始第一次制裁中國嘅銀行，就係有2間中國嘅有2間中國銀行係可以俾歐洲制裁。咁但係當然嗰2間銀行係冇人識嘅，即係我覺得我好難揾到個名出嚟咧。我諗阿馮都唔知個地方喺邊㗎啦，除咗一個啫，因為有一個銀行咧就係一個咩黑龍啊嘛，黑河農村商業銀行同埋黑龍江。嗰個點讀啊？係咪綏芬河農村商業銀行？冇人知呢啲銀行做啲咩嘅，因為俄羅斯嘢嚟嘅啫。咁即係做嗰啲即係俄羅斯問題，咁所以俾人制裁。但係你見到係連歐洲都第一次將個制裁擺咗落去呢一個中國嘅經濟入邊，銀行入邊。下個禮拜4定今個禮拜4，馮德萊恩就見中國啦。你肯定唔會好面口嘅。好啦，然後你發覺美國同中國而家好傾啦，美國同中國係啦，好傾呢一個咁樣嘅向嗰啲咩稀土，咁我哋又俾你啦。跟住而家又話 APEC 又要見面啦，又話之前又話講慶祝生日嘅，而家生日咗都唔理你啦。咁但係起碼叫做好好傾嘅。但係好好傾之餘咧，突然間
Wells Fargo 嗰個嘅銀行家翻到中國唔俾出境，咁已經係小事啦，因為呢個經常唔俾出境啦。第二件事嘅就係美國商務部有個嘅職員，然後行咗入去中國入邊，我懷疑係探親嘅啫。但係咧個公開説法咧就話呢個人入境嘅時候冇申報到自己係聯邦嘅公務員，咁然之後又俾人禁止咗出境，咁然後而家你搞到係突然間人質外交咁樣啦。我真係我呢個 honestly，我到而家為止我都係諗緊嘅，其實就係拉咗 Wells Fargo 嗰個，可能唔關經濟唔關外交事，搞嗰個嘅商務部嗰個嘅公務員嗰個咧，我估其中嘅原因係因為俾人舉報嘅啫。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係習大大，你發覺使唔使搞成格啊？即係你明唔明？我哋而家係傾緊和好，你而家呢度喺度炒亂晒我哋啲格局。咁我個出口佔外貿或者我哋出口要壟斷人哋市場嗰件事係越嚟越做唔到嘅，因為嗰個 brand 開始冇咁吸引啊！你明唔明啊？而家冇錯，我又咁認為啦，因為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OK 嚇咁樣咁啊就我簡短地講我認為嘅嘢啦。但第一咧就係逢係咧咁樣拉人法同埋啲消息咁樣放嗱，其實因為都唔係嗱咁樣拉人法同埋咁樣報導出嚟嘅話咧，通常咧都係中國極度需要籌碼嘅，或者佢係啊，真係次次都係㗎，係嘛？佢一定係喂你諗下孟晚舟。係咪先？拉咗幾多人？中國無端端拉個 Two Michael 嚇，即係佢兩個嘅加拿大人無端端拉咗，係咯。係啦，咁即係話咧，可能係談判前夕。咁呢個 point one 啦。好啦，第二同歐洲嗱重要嘢講多次。歐盟第一次制裁中國銀行。咁你話嗰啲咩好濕碎啫？喂，你唔係重點啊？佢點解要制裁你銀行咧？嗱，我認為嘅。就因為歐盟咧真係要想快啲搞掂俄烏佢啦。點解咧？因為歐洲落咗水啊嘛，5% 軍費喎。嗱即係西班牙唔肯俾嘅，其實到而家為止都係。即係特朗普最黑人憎嘅就係佢好 Q 誠實啊嘛。呢個世界利益就影響到咯。你唔搬廠啊嘛，死都唔搬啊嘛，唔搬啊！你愛國，不過我唔搬廠，關稅搬，係嘛？就係咁。喂，利益就係咁啦。OK， 以前歐盟想唔想解決俄烏戰事，梗係想啦。但係繼續同俄羅斯買油，係咪？繼續同中國做生意，係嘛？咁歐盟緊唔緊張？我緊張，係咪先？澤連斯基去到歐盟，緊張，個個都好緊張。咁跟住歐盟做啲咩咧？2% 軍費啫嘛，冇乜所謂啦，係咪先？係啦，因為嗰時候講完好緊張之後就打電話俾特朗普，喂，你搞掂佢呢壇嘢，你搞掂佢。唔係拜登搞掂佢，撐烏克蘭，拜登你搞掂佢。喂，你世界警察嚟噶嘛？你係世界軍力第一噶嘛？你係美國嚟噶嘛？係咪？咁啊，你搞掂佢啦，唔通我做晒搞咩？好啦，出咗個 Donald Trump 就係唔係喎？我哋國家冇啦，破產嚇，我哋 YUS， 我哋 Y Nations fails， 我哋 fails 啦。呢壇嘢唔係我負責。係嘛？呢壇嘢又唔係我負責，你俾錢咯。好啦，俾咗錢咧，心態就唔同好多咯，係嘛？咁你真係要快啲去收，即係完成嗰啲俄烏戰。咁呢個可能其中嘅原因，有可能第二個原因咧就發覺咦，俄羅斯好似近排喂耷地喎，不如即係我哋又送一程啦，我哋積極啲嚟咁，亦都有可能係嘛？咁所以但係我哋要講個後果一呢個要觀察嘅就係話。咁如果佢制裁唔到嗱，我成日都講嘅，中國幫俄羅斯咧根本唔需要證據，係咪先？你個問題係你個問題只需要諗究竟點幫啫，係咪先咁樣？好啦，咁中國繼續幫噶嘛，係咪？正常情況之下，即係因為佢同普京大帝話友情無上限噶嘛。你歐盟會做啲乜？嗱，呢個第一樣嘢大家要諗嘅，要觀察。第二樣嘢，香港有份噶嘛？香港會唔會辣埋咧？嗱，呢個大家要小心，又要關注嘅嘢。今日答咗你兩樣嘢啦，嚇，OK。其實香港有份嘅，不過咧，其實歐盟係突然間將10幾間香港公司咧係制裁咗嘅，好少制裁係制裁咗咁多公司。你見到美國咧係每幾個月制裁2-3間，歐盟咧就成年唔制裁，一制裁就制裁10幾間，所以係好多嘅嘢出到嚟啦。不過敲鐘就即係證實咗，我哋都唔知做咗成粒鐘啦，15分鐘開始鐘，而家啱好啦。
啦。嗱，但係講到呢度咧，有兩樣嘢，我覺得係要值得講嘅。好，因為點解咧？嗱，我哋見到而家開始大家都聞到燶味啦。咁啊，其實講真，我哋近排都開始寫緊類似嘅文章。香港你近排睇翻咧，哪怕係啲即係嗰啲嘅移民數字咧，或者嗰啲 enquiry 係增多咗嘅，經濟差少少嘅。咁啲老闆咧成日都話：喂，我哋賺埋最後一桶㗎啦，可能甚至乎咧，我哋係要啲保本保命嘅 project。咁未必係做生意，做生意而家好難保本保命嘅。咁所以咧就話：喂，我哋可唔可以有啲新啲嘅穩定啲嘅投資咧？咁我哋首先介紹第一樣嘢話，其實大家應該係阿 Kelvin 知道。Kelvin 今集嘅下半場咧，我哋落廣告落到癲咗，因為下邊有條 banner，呢度有呢度有個正方形嘅廣告。財富 BB 呢個正方形廣告咧，首先第一個咧就係阿方圓嘅債券班先嘅，因為方圓咧其實我哋而家要有兩樣嘢出現咗啦。咁佢而家咧就係會有一個即係最新嘅2小時嘅一個講座，咁就係關於呢一個嘅最新形勢債券嘅市場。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我對債券市場我連點買點又唔識啦，點樣計數又唔識啦，究竟喺 First Trade IB 點樣撳到個 fixed income 出嚟又唔識啦，唔緊要。方圓之前嗰個債券班咧係可以俾你重溫嘅，所以而家有2個 option， 一個 option 咧就係你可以買債券班 and 嗰個講座啦，或者你淨係買嗰個講座咁都得嘅，咁就喺下邊條 link 就得㗎啦。呢個咧就係8月發生嘅事。吸收多啲資訊，聽完買咗方圓嘅2個債券班，仲想進修咧，我小弟財富 BB 班都有個債券 BB 班，都係可供選擇。嗰邊都仲有，嗰邊仲有債券 BB 班，但係咧你唔好暫住廣告先，因為下一個廣告就係到你嘅。頭先我哋咪講咗台積電真係好勁嘅，咁台積電係真係好勁嘅。咁但係咧，你如果大家又要成日去台灣玩嘅時候咧，你又會發覺我又想知台積電點樣勁喎，你就可以跟下 Kelvin 去睇台積電啦。係啊，所以係啊，其實就係。我哋屈咗呢一個 Kelvin 睇完本張忠謀回憶錄之後咧，就睇我哋幫我哋9月帶咗個團，係啦，咁就由阿 Kelvin 陪團啦，同埋有我哋有專業人士帶隊㗎啦，應該咁就係行呢個係咪新竹科技園啊？就係講緊喂，其實點解台灣成功呢個其實我諗阿 Kelvin 我哋都未同你夾，究竟我哋即係你會講啲乜嘢啦？但係我估嚟去咧，都係帶一條問題去問嘅啫，究竟台積電係偶然定係必然嘅咧？即係究竟新竹科技園發生啲咩事咧？咁大家咧可以訂閱呢個9月4號星期4至星期5，咁我哋就唔包酒店唔包機票嘅，咁就係同阿 Kelvin 一齊行一行呢個新竹嘅台積電之旅，咁就再睇下呢一個嘅台灣點解搞到咁嘅科技業。咁點解要3星期？係啊。唔使大壓力嘅，我哋上次都帶過一次㗎啦。咁但係點解星期4、星期5咧，俾翻大家時間？因為星期6、星期日可以繼續喺台灣度玩啊！所以呢一個，如果大家已經 plan 咗個 trip， 9月都要去鬆一鬆㗎啦，咁就不妨咧過嚟台灣，咁就同阿 Kelvin 行新竹啦。首先好感謝呢個馮才子俾一個機會嚇，咁我都未試過做呢咁嘅嘢嘅，所以咧我都係我會全力以赴，好努力咯，唔能夠 promise 啲乜嘢，但係就起碼我相信我會願意同大家一齊食新竹米粉，OK 就係咁樣。好緊張，我都好緊張。喂，同埋科技我都好好玩啊！即係我其實我都未去過。其實本身呢一團係我帶㗎，本身係7月嘅，點知搞唔成，變咗9月搞啫。你咁樣講咧，就真係就大我啦！嗰啲嘅 fans 炸型嚟，我要睇馮才子咁樣，咁你話我點算？嗱，我咁樣，我會呢度我穿埋，我係嘗試會印一個你嘅牌。整個鳳凰嘅牌，大家即係叫望梅止渴咁樣咯。我明白嘅，我明啲 fans 都係想睇你嘅啫。OK，咁冇辦法啦。咁呢個第一啦，第二樣嘢就係，因為我都冇去過，我都好有興趣嚇，即係事實上好有興趣嘅。咁然後其實亦都唔單止呢個新竹科技園，仲有其他景點我都好有興趣。咁希望同大家有個愉快嘅旅程嚇，咁即係能夠娛樂兼獲益兼備嚇，咁就到時見啦嚇。咁所以嗱，我哋即係呢個兩個廣告，我哋會繼續出嘅。你放心，我哋有冇其他團咧？係有嘅。我估11月仲會有一個台灣團，但係新竹科技園就唔應該都係交俾 Kelvin 帶啦。呢啲佢熟啲啦，係咪先？冇唔清楚11月，係啊，咁起碼你台積電會贏先啦。嗱，我都有台積電嘅，你可唔可以去到之後咧就即係幫我哋喺台積電影張相？話晒到我都叫股東啊！喂，我話晒我都叫股東啊，大佬，你可唔可以影翻個格仔俾我？好，呢啲格係我有份嘅，OK。
係啊，市值嘅台積電市值1萬億，你有幾多有份？嗱，幾大戶，犀利。我懷疑哇，台積電而家市值1萬億啊！係啊，咁我諗階磚都未必有。唔緊要，輸人不輸陣，你冇啫，我哋啲團友可能有啊嘛。OK，代表埋你啦。你加埋呢團係佔有呢個階磚。係，冇錯。好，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啊，咁啊，下個禮拜翻到嚟，咁啊，另外如果有時間嘅話咧，我哋應該其實咪26號啊，大版面26號啊，第一 round 大陸係啊，26號啊，咁所以咧下個禮拜翻嚟咧，基本上已經有第一 round 嘅結果啦。咁然後馮同學就話，即係睇都唔敢講啊呢幾日嚇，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即係我哋做一個 update。禮拜6喎，咁我哋禮拜6夜晚做唔做得節目啊？你估下？要睇當時嘅形勢先。唔係你。我驚壓共打到你。我唔知個法例得唔得啊？完咗得。唔知法例點樣啊？完咗嘅打啦，投完票一定得嘅，投完乜都得嘅，係投完乜都得嘅，係啦。但係佢幾點完票㗎？佢應該係晏晝完票定係4點鐘就截，跟住就可以講得㗎啦。唔敢講實你啦。呢個即係投票應該係一樣嘅，即係就罷免個即係同大選一樣嘅，應該一樣。但係我費事講錯，所以咧即係即係盡快再 update 大家啦嚇，盡快大家睇，可能留意住我哋 social media 公告啦，即係會唔會有個特備啊等等咁樣樣。好啊，咁啊，我哋都期待啊，大家有啲咩新嘅消息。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啊，咁下拜翻到嚟光明頂繼續啊，見你哋繼續啦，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啦！即刻加入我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1至5每日多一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噶啦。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DeepSeek 嘅冒起，特朗普嘅關稅，中美科技戰，係引爆科技股泡沫，定係投資未來 AI 嘅機會呢？ AI BB 班節錄超過2小時嘅節目內容，博通、Marvell、AMD、Palantir、Intel、ASML 6隻晶片半導體科技股嘅分析研究。想知道我哋點樣拆解呢幾間公司嘅發展同埋走向 ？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馬上訂購，多謝支持。今日開始理財投資。